各位弟兄姊妹大家好吓，仲係新年嘅時間吓，咁所以我要喺呢度誠心嚟到去恭祝各位嘅弟兄姊妹新年蒙恩啊！今年係更加勝過舊年吓。咁咧大家嘅時間係非常寶貴，咁所以咧請你哋咧係繼續進食啊！我一啲都唔介意噶，甚至咧你眼瞓得滯咧瞌一瞌都好嘅。我知道大家咧喺即係呢啲嘅工作裏邊咧，其實係好高壓好多要求喺食 lunch 嘅時候咧，你哋仲咁有心嚟到抽時間嚟聽一聽一啲嘅即係特別雙區福音使團咧搞親嘅嘢咧，唔係即係佈道會邀請新朋友屬靈爭戰，就係咧梗係鼓勵你哋咧喺職場嗰度嚟到去傳福音咁呢啲你主動自願嚟到出席嘅聚會咧，已經係反映出咧你係一個非常有使命嘅基督徒。咁我喺呢度咧一啲毫無疑問嚟到係好真係開心嚟到見到大家。咁佢哋定嗰個題目咧，黃金機會黃金時機其實都係鼓勵大家咧喺嗰個工作嘅場所咧係繼續遵行主嘅大使命。咁我今日咧就同大家嚟到去諗一諗，思想一下傳福音呢一件事。其實我哋信咗耶穌每一個基督徒咧都係好清楚、好明白呢個耶穌基督頒布嘅大使命啊嘛。邊個唔敢即係唔敢去遵行個個都要遵行啦，係咪咁但係好多種傳福音嘅方式㗎你有冇參加教會嗰啲嘅呼籲去邊度街頭報道即係你屋村嚟到去洗樓或者係社區嗰度咧嚟到去同啲街坊嚟到傳下福音咁等等。咁其實咧呢一種好多時咧係面對嗰啲未認識嘅人，咁雖然熟口熟面喺嗰個社區嗰度，但係咧即係好日都唔傾多句噶嘛咁周街咁樣同人講福音，周街咁派單張咧。而家香港人咧都對基督教都一般咧，比我哋以前嗰代咧係尊重一啲嘅啦。以前我後生30-40年前派單張咧，佢係抌咗你喺地下，不得已咧仲一路鬧你傻即係做咩派埋啲咁嘅嘢周街阻住佢咁樣。咁而家咧啲人都周街派嘢噶啦，咁接啲乜嘢咧都唔係覺得咩大件事同埋咧你有禮貌一啲咧嚟派單張咧，咁嗰啲人都係 OK 嘅都多謝你嘅。咁我自己咧常常都有單張喺手袋裏邊，咁我好多時咧都會搭的士趕時間咁我都係會送單張俾嗰啲司機。以前嗰一代咧嗰啲的士司機咧，佢話唔要，真係唔要咁佢好硬噶咁但係一般咧，你話我祝福你咁就算咧唔係過年咧，佢哋都中意噶咁佢哋都攞咗睇唔睇係另論啦。咁所以咧呢一類叫做英文咧叫做 confrontational 嘅 evangelism， 即係一種嘅如果正式翻譯咧就叫對抗性嘅報導。咁但係應該用挑戰性嘅報導，因為嗰個人咧我唔識佢嘅，今日見完之後咧，聽日咧就未必有機會，或者以後成世都唔會見到你噶啦。呢一種咧就即係你要跟進佢又唔係咁容易，你要同佢講詳細一啲又唔係咁容易。咁但係我哋都要做教會都常常咧鼓勵弟兄姊妹去街頭派單張，社區裏邊同啲街坊傾下偈。但係如果我哋喺工作嘅場所嚟到做嘅福音工作咧，其實一定係 relational 嘅，係關係性嘅報導，甚至咧係你生活嘅層面
嗰個報道嘅工作。lifestyle 係一個生活報道，或者咧你要同人建立一個友誼嘅關係 friendship evangelism。換句話講咧，你唔係話今日見完你咧，成世冇再見噶啦，所以咧你鬧咗我好，我夾硬逼屈你要個單張好，我同你講咗咩好咧，拜拜咁就算啦。所以職場嘅傳福音工作就猶如咧你家人嘅傳福音工作、親友嘅傳福音工作都一樣嗰個道理。呢一個係一定講關係，一定係講友誼，一定係講咧喺你嘅生活嘅層面，放長線釣大魚，唔係話 one shot 信唔信天堂地獄係咁樣拜拜，即係唔可能㗎吓。咁所以咧，我哋整個嘅傳福音嘅形態咧，就唔係淨係靠你嘅口講嗰3分鐘4律，或者係福音橋，或者係3福噶啦，而係要好好地同人一齊相處，你嘅生命、你嘅工作、你嘅人生觀、你嘅世界觀、你嘅態度咧，就成為咗人哋去解讀基督教。即係你話有冤枉啊，我點能夠代表基督教啊？我人微言輕咁樣啊！你發現你傳福音咧，好多人就話：哎呀，我唔信啊！因為咧，邊個曾經咁，哎呀，邊個話信耶穌真係差啦咁樣。哇，嗰個人唔代表基督教喎，咁冇辦法噶啦，因為你一個人就已經代表咗成個教會。你願唔願意，人哋都係咁睇你噶啦。所以咧，整個嘅報道嘅形式咧，就唔係一次過，唔係三唔識七，而係長線友誼關係，成個生活你嘅無論語言講嘅嗰一套，同埋你做嗰一套，呢個咧又好考功夫喎，係咪啊？另外咧，你喺職場裏邊傳福音咧，喺時間上面咧，嗰個侍奉嘅時間咧，都係值得我哋去思考嘅。正話講形式啦，咁而家講時間嘅分配。我哋諗下咧，一個禮拜7日，每日24小時，一個禮拜咧即係168個小時。其實每一日咧，你幾有錢或者你幾窮，你都係得24小時啫。時間係最公平㗎吓。咁一般嚟講咧，即係理論上啊，咁8小時工作，8小時瞓覺，就8小時咧就係你私人嘅時間啦。咁但係而家咧，其實特別喺香港地咧，邊個8小時啊？真係10小時、12小時、14小時，真係無良嘅僱主㗎嘛！即係有啲咧，你都唔敢走㗎吓，嗰個競爭大到嘅地步咧。如果你越高層咧，你差唔多閂咗個鋪咧，你仲繼續嚟到去踩落去嚟 prepare 第二日嘅一切嘅嘢。如果唔係，你啲員工翻嚟咧冇嘢做吓。所以越係呢啲知識型嘅經濟嘅社會咧，你嗰個嘅休息嘅時間其實係越嚟越壓縮嘅。哇！有個告白咧就話：哎呀，每日得6-7個小時瞓覺真係唔夠啊！我次次聽到個告白咧，話6-7小時好好噶啦。有幾多香港人係有6-7個小時瞓覺啊？真係好多咧，都要繼續努力。甚至你離開咗個公司，離開咗個工作咧，你個思想咧仲係工作緊嘅吓。咁所以咧，我哋就算話我哋真係好正常有8小時瞓覺吓，咁開心吓，咁工作咧淨係得8小時啫。但係你另外8小時咧324，另外8小時咧就要做晒好多樣嘢啦。一日3餐。你唔去煮啊，你食飯盒啊，你都係要消化噶。你仲要去搭車去嗰個交通，即係嗰個工作嘅地方。咁你有啲人咧，仲要因為工作關係要進修。
咁仲要咧面對家庭、啲仔女啊、配偶或者係父母，哇！真係好多要求都需要，原來咧係壓縮咗喺嗰8小時裏邊。咁你哋係一個即係委身嘅基督徒，如果唔係，我相信你都唔會坐喺度俾我轟炸嘅，食緊嘢嘅時候。咁你仲要去聚會咧？啊，你教會仲有侍奉咧，所以真係兩難啊！即係我喺教會已經好多工作噶啦，我能夠好委身咁做到咧執事啊，做到部長、部員嗰啲咧，哇！你再要我喺工作嘅地方再咩傳福音咧，真係好似好過分咁樣啊，係咪啊？所以有好多弟兄姊妹翻嚟教會咧，其實係好想傳道人安慰下佢嘅。呵下佢嘅，哇！你仲喺講台上嗰度逼迫佢咧，又要佢宣教啊、報道啊咁樣，咁咧就係唔係好受歡迎嘅呢啲講員啊，成日講咧神有愛啊、包容啊、寬恕啊，呢啲係好舒服、好舒服，舒舒服服翻唔多瞓着咁滯啊。咁所以咧，你諗下一個正常嘅基督徒咧，哇！你真係有時根本就冇8小時俾你咧。係面對咁多你私人要處理嘅嘢，所以好多時教會嘅侍奉咧，你工作越忙咧，差唔多你係要萎縮咗教會嘅侍奉，甚至咧係你學生時代好熱心嘅，喺教會好委身啊！哇，出嚟做嘢咧，越做高級越唔敢委身咁多，所以而家咧香港地好多教會咧，嗰啲人咧都話：哎呀，要揾個執事出嚟肯做執事，要揾人咧 long term commitment 咧就係好難。佢一係 quit 咗個 job 咧做傳道啦，不如。如果唔係咧，哇幾煩咁點扯啊咁。工作時間越長咧，就等於越冇咗嗰個生活，唔夠瞓啦，冇咩家庭嘅時間啦，侍奉同埋傳福音咧更加係欠奉啦。所以維持到一個美好嘅見證，大家嘅關係好，人哋知道你係信耶穌，但係你嗰個進取性，你仲話哇咩雙區福音使團又成日叫我哋組織咩公司小組，哇呢啲咩搞活動啊，哎呀冇咩精力啊，已經咧係真係好捱唔住啦咁樣。其實好多時，因為我哋將所有侍奉嘅觀念咧係放喺週末。就係我放假嘅時候，我返教會，我喺教會四奉場裏邊咧，我就喺嗰度侍奉啦嚇。或者我公餘，哇！我放咗工，我都唔介意，我再去咧教會嚟到去開會，去參加團契。其實呢啲咧已經有好相當唔錯嘅基督徒噶啦。我哋嘅觀念，如果將所有屬靈嘅侍奉淨係困囿喺公餘嘅時間咧，呢個係死症嚟嘅，呢個只會越嚟越萎縮吓。所以你一定要咧突破呢個思想，突破嗰個侍奉工場係困囿喺教會四奉場裏邊，一定要進入一個無牆嘅教會 （Wallless Church）， 走出去社會，走出去你嘅工作，走出去你自己最多時間投放嘅地方，就係差唔多咧。你見你嘅同事咧，見你個秘書咧，可能仲多過見你嘅太太、你配偶、你嘅仔女吓。呢啲嘅地方，如果我哋失手嘅話，真係好可惜。以前我哋嗰代咧，即係我係老一脫嘅基督徒啦。以前我哋嗰代咧，就成日都咁講噶，世界非我家啦吓。咁啊係，即係我而家都冇認為世界係我要長久要留喺度嘅地方。但係咧跟住咧嗰個工作觀咧就係為咗糊口嘅啫，即係搵到食咁就夠噶啦，就將啲精力所有嘅嘢咧就係放喺教會四奉場裏邊嘅侍奉。甚至咧我嗰陣時啱啱神學畢業做傳道人咧，30幾年前咧，我哋都係咁教弟兄姊妹喎。如果嗰個你有個工作咧，係翻唔到教會嘅咧，你就 quit 咗個 job 咁樣啊。咁所以咧，嗰類嘅工作咧，星期日翻唔到教會嗰啲咧，就
注定滅亡咁滯喎，即係雖然冇講到出口，但係個 understood 咧，即係話你星期日朝頭早翻唔到教會，你咪注定落地獄，你應該冇晒基督徒啦，俾你咁樣講啊 draw 晒啲人咧，淨係翻教會嘅啫。所以後嚟越嚟越即係侍奉耐，越嚟越明白弟兄姊妹工作有困難，同埋香港嘅社會又轉型啦，嗰啲時間工作時間好長，好高壓啦。其實點樣幫到弟兄姊妹咧？其實喺西方咧，一早已經咧，即係已經更加早一步咧諗到，其實要話咩城市宣教啊、社區轉化，如果淨係困喺教會四埲牆裏邊咧，係唔 work 嘅。其實教牧同工嗰個侍奉嘅角色咧，就係喺教會裏邊，好似以弗所書第4章。成全聖徒，各盡其職，建立基督嘅身體，去 equip the saints， 就好似有一個福音機構叫做聖徒裝備。教牧同工嘅責任呢，就係喺教會嚟到去訓練你哋，牧養你哋，嚟到餵養你哋，讓你哋能夠茁壯成長。但係要差派你哋去社會，去。教牧同工成日跟唔到你24小時噶，冇人同你成日翻到屋企同屋企人傳福音啊，冇人跟你咧翻到你個公司、你個工廠、你個學校，同你啲上司下屬、你嗰啲嘅平輩、你嗰啲嘅客戶嚟到去傳福音，係你嘅使命。所以喺西方咧，已經將嗰個城市宣教同埋職場宣教咧，已經係結合咗噶啦。而且職場宣教咧，係轉化城市嘅一個好重要嘅策略添啊！即係佢哋已經諗通咗，所以推動嗰個職場宣教咧，成為一個重點。咁啊，如果有一啲老一脫，好似我哋以前嗰啲教牧同工咧，仲喺度講緊咧，哎呀，你唔翻嚟教會有個崗位性嘅侍奉咧，就唔係侍奉咧，呢啲已經 out 晒噶咯，原來即係我哋做傳道人都要悔改啊！我哋都要重新咧嚟到去唔應該咁樣限制咗弟兄姊妹。弟兄姊妹，哇！我喺公司，我喺工廠，我喺學校，好忙嘅侍奉，好多嘅參與，而且我帶唔到因為唔同嘅區域帶唔到翻嚟教會，益唔到自己嘅禮拜堂咧，咁啊，即係。做傳道人梗係想你帶啲新朋友翻嚟啊！呢個好正常啊咁樣。如果你帶唔到咧，而家啲傳道人咧，新一代嘅咧已經係祝福你，已經係覺得咧真係你係一個有使命嘅基督徒。所以職場其實係用咗我哋最多生命、最多時間。如果我哋喺嗰度失手，如果我哋唔當嗰度係我哋宣教嘅工場咧，其實我哋係廢晒武功嘅。你諗下，你而家嘅教會嘅侍奉有幾多呢？而一個禮拜168個小時，你幾多個 hours spend in the church？你根本咧淨係崇拜，翻下去咧，如果翻埋主日學查經咧，已經係好唔錯啦，仲繼續學習噶嘛。翻祈禱會更加好少添啦，如果做下長執開下會咧，嗰啲好偉大噶啦咁啊開親咧都係得個講字嘅啫因為做嗰啲咧就係指教會弟兄先會做，咁你越嚟越咧，其實係自廢武功。你用最多嘅時間，一日最少8小時係喺你嘅工作間嗰度。如果嗰個唔係你嘅工場，嗰個唔係你嘅宣教嘅一個工場嘅話，呢個係好可惜嘅事。正話講教牧同工嗰個嘅角色，其實係裝備聖徒、差遣聖徒。所以咧喺西方嗰啲教會咧，佢哋講嗰個祝福咧，喺最後嘅時候咧，有時都唔係好傳統，即係唔係一定舉手奉聖父、聖子、聖靈嘅名呢樣嗰樣，有啲咧直情咧係即係差遣。愛嗰度咧唔單止係即係傳統嗰種，而係咧鼓勵大家進入你嘅屋企，進入你呢個社會，進入
你嘅工作嘅地方，成個禮拜你就喺嗰度發光發熱，作鹽作光。你個好行為就叫人睇到上帝將榮耀歸俾父嘅名。所以教牧同工同埋信徒嗰個角色咧，係大家都有使命嘅。我哋以往咧個觀念就係，哇，成日等，睇下上帝有冇呼召我吓。如果冇呼召我咧，咁我做一個咧成日銀荷包支持人哋啦，為人哋祈禱啦，遙遠發功啦吓。嗰個宣教士去咗邊度吓，又為佢祈禱啦咁樣吓。咁啊，我哋咧就係平信徒吓 ，lay people 凡夫俗子咁樣。其實呢啲觀念又係 out 晒噶咯吓。我哋仔細研究翻聖經咧，咦？聖經裏邊都話呢，保羅係蒙召作使徒，但係我哋呢就蒙召作聖徒啊！我哋都要蒙召噶。我哋每一個人喺人生唔同嘅階段，我哋都要蒙主嘅帶領。好似希伯來書話亞伯拉罕蒙召出來，還不知往哪裏去。咁原來呢就係神呼召佢去邊度移民啊！你離開迦勒底嘅吾爾，去到上帝要為佢預備嘅迦南美地咁。原來人生每一樣嘅抉擇，甚至你選咩科、讀大學啊，將來係點樣，同埋你喺邊度工作，你間公司唔單止有冇位，而係我喺嗰度，上帝啊！你俾機會我，有呢啲專業嘅訓練，有呢啲嘅角色，有呢個崗位。就算我做一個接線生，做一個文員，做一個打字，但係你容許我進入到呢個公司，進入到呢一個角色裏邊，究竟我有咩使命？我有乜嘢可以嚟俾你差使，俾你使用？嗱，呢啲嘅整個使命人生嘅觀念咧，係非常嘅重要。如果你咧係願意參考一啲書咧，真係其實而家多咗好多職場宣教嘅書，係提醒到好多教會呢，唔好淨係讓弟兄姊妹咧覺得嗰個侍奉咧就係喺教會有崗位嗰啲侍奉，而係你唔好淨係做禮拜日嘅聖徒，你要做禮拜一、二、三、四、五、六，你喺工作，你喺社會咧，你都係聖徒。新約嘅時代同舊約嘅時代已經好唔同。舊約嘅時代咧係好艱巨，12個支派當中咧只有一個支派就係利未支派先有機會咧，就話喺會幕當中侍奉。利未支派裏邊咧仲得一個家族，就係亞倫嘅家族咧，先有機會咧做祭司啊。一年咧嗰個大祭司咧先有機會咧真係咧將啲祭牲嘅血咧進入至聖所。哇，好高難度啊！一層一層咁剖晒嗰啲人，其他嗰啲人咧就真係遠遠咁樣嚟到去真係好羨慕羨慕學上你嘅殿你個院宇咧祭壇嗰度咧麻雀找着抱初之窩，因為你唔係利未人啊嘛，你唔係嗰個亞倫家族啊嘛，你又得個羨慕兩個字咧。但係喺舊約咁嚴謹嘅律例典章嘅底下咧，上帝開出咗一條叫做拿細耳人歸神為聖嘅出路。無論你係男係女，無論你係點樣，你願意將你人生一段嘅時間奉獻出嚟咧，都有機會參與侍奉咁呢個好寶貴吓。但係親愛弟兄姊妹，而家已經到新約嘅時代啦。新約希伯來書話俾我哋聽，耶穌基督已經打通咗一條又新又活嘅路，係用耶穌基督自己嘅身體，用佢個寶血已經為我哋打通咗。嗰個遮蓋聖至聖所聖所之間嗰個幔子已經係裂開咗啦，我哋可以面對面嚟朝見我哋嘅上帝。所以咧，彼得前書話俾我聽，我哋係人人為祭司啊！
因為人人為祭司，咁我又唔使好似舊約咁樣，又拖啲羊啊，又咩殺啲祭牲啊，喺度猛 prepare 啲祭肉啊，咁啊猛喺祭壇度燒啊咁樣啊，守晒嗰啲潔淨嘅條例啊咁。咁我哋而家新約做咩咧？所以你睇清楚，彼得前書第2章第9節話俾我哋聽咧，唯有你哋係君尊嘅祭司，聖潔嘅國度，屬神嘅子民，要叫你哋宣揚嗰個召你哋出黑暗入奇妙光明者嘅美德。你每一個人都係祭司，你唔使喺教會一定有咩崗位個職份年期你先可以侍奉，你人人都可以宣揚嗰個曾經召你哋出黑暗進入奇妙光明嘅呢一位上帝，呢一位救主，宣揚佢嘅美德。你真係作見證啦，你真係分享啦，你真係咧好好地咧做好你基督徒嘅本分啦。呢啲個個都做到嘅，人人可以做祭司啊！嗱，如果你係全世界33點幾個百分比，70億嘅人口咧，33點幾個百分比嘅基督徒，當然有嗰啲廣義嘅講法啦。當然咧，夾雜埋嗰啲異端啊，嗰啲信得唔清楚嗰啲啊，又話總之我係Christian 咁樣，咁你又坑埋佢咁樣。就算係咁樣，如果每一個基督徒佢都能夠明白自己係祭司嘅角色咧，成個世界嘅宣教工作已經唔同咗啦。你係帶住使命嘅人生嘅。無論你喺屋企，無論你喺你嘅工作嘅場所，無論你係乜嘢嘅角色，無論你係高低，乜嘢都好，你都可以嚟到好好地做好宣揚我哋呢一個奇妙光明嘅救主嘅美德。你諗一諗，如果我哋淨係坐晒喺度等嗰啲教牧同工，等嗰啲傳道人，雖然香港咧已經有3000幾個受薪嘅教牧同工，加埋嗰啲義務嘅，都即係成4000多甚至成5000噶啦，退休嗰啲都唔夠啊！你全香港有成30萬基督徒，我哋點樣能夠靠嗰3-4千個教牧同工就做晒全香港700萬人嘅福音工作咧？即係唔好講全世界咧，淨係講香港咧。所以喺人數上咧都唔 logic 嘅，唔合理嘅。信徒每一個你都可以諗一諗，你點樣嚟到發展你嗰個宣教嘅工作咧？喺聖經裏邊咧，其實好多都唔係全職嘅傳道人，不過咧可能喺教會咧聽得多咧，慢慢我哋已經咧好似 handicap 咗即係個個都以為佢係全時間嘅。你諗下舊約裏邊以諾與神同行，佢做咩啊？冇話佢做傳道生兒養女與神同行佢一樣做翻咧正常家庭或者係佢嘅喺社會嘅角色。亞伯拉罕都係牧羊嘅，以撒雅各呢都係歷代所以咧後嚟咧因為饑荒咁又去即係去咗埃及咁樣，咁咧埃及王法老咧都係俾佢哋一個歌珊地，睇佢可以牧羊，其實係畜牧農務嘅人。尼希米係酒政嚟嘅，喺外邦王面前斟酒嗰啲咁嘅食物營養師後嚟咧就係幫手建城牆做省長，呢啲係行政崗位，呢係社會公務員嚟嘅。大衛所羅門係皇帝嚟嘅，佢哋唔係傳道人嚟嘅。當然大衛佢哋即係猛儲埋啲材料嚟到建殿寫好多詩篇，好有聖靈嘅感動。所以我哋唔好睇呢啲嘅詩篇睇呢啲聖經咧，我哋就假設哎呀佢係傳道人佢終身咧奉獻做傳道，所以咧佢咁屬靈其實呢啲係弟兄姊妹嚟，好似我哋講一般嘅信徒，不過係喺崗位上面有唔同嘅角色嘅啫。好似但以理
被擄到去外邦，但係佢一路敬虔嘅生命同埋生活，一路做到總長，係管理咧120個嘅總督啊！真係好唔容易啊！吓，喺新約裏邊咧，腓利係執事，唔係傳道人嚟嘅啊！但係咧，聖經咧形容佢係傳福音嘅腓利，真係好寶貴啊！吓，即係一個信徒，你都可以好熱心，甚至咧教導你4個女啊！聖經話咧，佢4個女都會講道，所以係信徒嘅家庭一樣可以好敬虔嘅過生活。司提反都係執事嚟啊，但係佢講嗰篇道咧，真係不亞於傳道人。喺《使徒行傳》裏邊咧，好多篇嘅報道嘅講章咧，其中最長嗰篇係司提反講嘅啊。佢仲係第一個嚟到去殉道，為佢嗰個信仰。所以我哋要突破嗰種咧聖品人緣。哎呀，呢啲咧就係上帝要特別呼召你，咁你先咧做得好勁嘅吓，即係特別有恩賜。咁我哋咧呢啲係信徒咧就冇乜用啊！我哋咧就係執頭執尾行兩邊企喺後邊咁樣。唔係啊！上帝使用我哋每一個。路加係一個醫生啊，保羅就係全時間咧，但係佢都有機會咧，去到開荒嘅地方，佢要織做帳棚，一樣要帶織啊！佢冇脾氣話做翻社會世俗嘅工作咁樣，好似降低嘅身份，冇呢啲二分法、屬靈屬世二分法嘅觀念，係我哋後嚟一路理解嘅上邊咧係出咗問題，以致咧我哋將教會嘅嘢咧就係神聖嘅，出到嚟工作咧嗰啲咧係揾食嘅啫吓，咁所以咧我哋做唔到啲咩嘢噶啦吓，咁我為咗揾食咧真係要妥協噶啦，好多嘢冇辦法噶，為5斗米嚟即係要屈腰噶啦咁。其實唔係，聖經裏邊話俾我哋聽，仲有呂底亞呢個女嘅係做生意嘅添，賣紫色布匹，嗰啲紫色咧唔係天然嘅顏色，要漂染嘅。係一個女嘅生意人，上帝都使用佢成為腓立比教會嘅創辦人，所以你唔好睇輕自己係姊妹又冇乜用吓，你一樣有用嘅。亞居拉、百基拉對夫婦咧就係織做帳篷，保羅咧需要嘅時候咧就去咗佢哋嗰度嚟到去揾食，嚟到維持嗰個開荒建立教會嘅經費。呢對夫婦咧，無論去到邊度咧，佢哋都用自己嘅屋企嚟到去開放佢，讓自己嘅工作嘅地方嚟到去開放佢，成為美好嘅見證吓。保羅話：哇，佢哋嗰種熱心啊，將生命置於度外啊！點樣支持我、幫助我？親愛嘅弟兄姊妹，你哋每一個都係非常重要嘅。一個喺神國度裏邊嘅精兵，就算你唔覺得自己幾精都好啦。上帝擺你嗰個位置咧，係好 unique 嘅，冇人能夠取代你。求主幫我哋重新反思，我哋可以喺你嘅角色喺呢個崗位嗰度，可以點樣影響周圍嘅人呢？我哋成日聽呢啲好抽象嘅講法，咩生命影響生命咁樣，up 就係咁樣 up 嘅啫。但係你點樣影響啊？其實係累積嘅，每一日、每一時、每一刻，你嗰個人生觀、價值觀，你嗰個原則、工作嘅原則，所以喺職場裏邊咧，其實更加嘅吃力，更加嘅挑戰吓。教會個個都係基督徒啊，即係做錯嘢咧，人哋係要寬恕你、原諒你，彼此嚟到去體恤。但喺職場裏邊咧，你有美好嘅見證，連工作都做唔掂嘅你成日偷工減料嘅，成日遲到早退嘅，成日咧即係吞撲噶、扎地啊、七撲係即係就唔做嘅啲嘢，就褪俾第二個做，唔肯捱義氣。呢啲人咧，你講一大堆好好聽嘅福音，人哋都唔會聽。我記得我以前喺神學院裏邊咧，我同班嘅有一個師兄咧，口才係最渣，講嘢甚至有口吃咁樣。我哋
我哋班裏邊咧有另外一兩個弟兄咧，好好口才，講親道咧，連咧老師都批啦，就話講道王子啊，好真係表達好動聽啊！到今天咧，其實佢哋做傳道人咧，有啲人翻嚟講，哎呀，真係好好聽啊，好好啊嘛！但係我哋發現咧，嗰個生命嘅 impact 咧，反而係嗰個甩甩咳咳啊口吃嘅嗰個師兄。我記得咧有一日一話要即係譬如話食完嘢啦，要幫手搬凳、搬台、搬凳，佢根本咧從來都唔係嗌人哋，佢即刻自己咧就做啦。咁我發現其他嘅同學咧就跟住佢即刻幫手，即係唔使再講啦，因為你咧做多幾次咧，發現呢個人咧係唔計較，唔去咧成日同人度，而係咧自己做先。行先死先，企兩邊啊，身正力行咁做，嗰啲人好受感動，所以選舉咧就選咗佢先。嗰啲好口才，成日咧可能成績都相當好啊，有咧咩王子啊咁樣，反而冇咩人睺，因為得個講字。咁當然你又講得，你嘅生命又係咁好咧，更加係感人肺腑啦，係咪啊？弟兄姊妹，你唔好睇輕自己。唔好諗住咧自己係人微言輕，哎呀，我咧真係做一個文書嘅啫，打下字嘅啫，俾人使到隻積咁。但係其實上帝可以使用你，